如果佢射到出去嘅話，佢開龍門球可以斬入禁區噶咯。佢射到出去，唔合乎佢平時嘅斬波嗰個權威啲嘛，即刻射入。Because we are speaking to the technical team, trying to fix it. But we will let you know. 我個電話咧着咗啊，咁用個咩 Apps Connect， 但係咧而家好似係一打風俾人吹冧啊！唔係啊，但係如果你傳咗我成我咪得翻個水流咯。唔係，你諗下先，冇得選擇㗎你。唔係啊，你諗下，如果你一揾啲係咯，我哋揾啲後備席嘅人堆晒喺呢度。In case 佢哋唔係我影，佢哋係一個司機就坐啦，佢哋走個司機，你望下風咧，你實受一佢有啲你打力嘅，你諗下，呢度冇乜，你諗下，如果兩個前鋒太早就可能要啲後備人幫手打，揾隻手扶下。如果等緊我哋喺個 cam 度，你坐喺度咧，唔使理佢哋啊，等佢哋做，呢啲粗重嘢等佢哋做。坐咗個 cam 唔係坐咗就唔使啦。坐低扶一扶住佢 ，make sure 佢哋唔係打。你個300冇人啦，你坐低車喎，冇諗住咁大可以知啊，唔使頸度。即係總之你哋兩個揾人望一望佢得㗎 ，make sure 佢唔好講唔足。而家唔使啦，你佢坐啦。屌呢度真唔喺張床呢度。佢話自己入上。佢話你以為喺上客嗰度？屌你唔係啊！頭先有講啊，25分鐘啦。唔係你睇下啦，你參加隊伍咧都望下個張床有各上下。係咯，睇完佢話屌咁都得喎。你翻咗真係流流地地喎，你真係。你標到個白色係唔係白色係都知你黑色。唔係，其實你標到佢哋係幫手咧，只一個人喺頭先未必負到。喂，你同佢雙方出線嚟俾嚟，握手完大家都有。佢有趣嘅係其實好多人話我就知，屌你俾個時間地點我哋就過晒嚟啊！我都唔知咩啊，冇下半場佢哋都話冇。其實冇人睇過。冇人盡責㗎，你一個領隊有撚嘢。喂，開波頭先都有講過。佢正有同我講開波。有係啊，佢有同我。或者有獎講係啊，或者佢唔係啊，或者好似我咁唔識聽英文嘅。唔會啩？唔係啊，呢度總有一個識嘅。我哋頭先本身講英文㗎。我哋頭先官方語言，頭先嗰對立條件唔係講 stand。八友講你句啊，八友，走啊，佢應該講阿細整住啦，嗰種語氣㗎。俾人鬧啊！唔使啦，唔使㗎，你唔好企嗰度，俾教練鬧㗎，佢哋俾教練鬧㗎，你過嚟啊！你唔俾我做嘢㗎嘛，觀眾要做嘢㗎嘛，大家球員做嘢㗎嘛。呢兩個 OK， 影低先，有獎呢兩個，翻去衝多兩圈，阿 Sir 成日話有獎，翻去衝多兩圈先。跑多兩隻失衡，阿 Sir 我禮拜3請病假，講笑。有冇醫生紙？有冇收息？有收息。自己寫啊，寫唔寫啊？哇！頭先踢呢度有個窿㗎。邊個嚟㗎？呢度有個窿㗎。噴流啊！你冧咗又係。唔係凹過係呢度直頭有個窿添啊！真係窿㗎。喂，阿華倫，阿華倫。阿蛋，有得揀。
勁啊勁啊你嘅動作好勁啊，睇咗。我睇到我睇到。
鬼度，快啲過嚟啊，比！我覺得我哋睇到喎。喂 ，hold on。阿 B 前啲啊！係咪一嚟呢度？係一嚟。深啲阿 B。咁阿 Sir，我哋一分鐘。唔係，我佢哋咩身材？如果我哋呢度試一試。係啱啊！呢度邊隊？呢隊白色。直隊黃色。黃色贏啊喎！贏咗黃色啦！贏黃色打紅色贏。咁一陣冇咩色咗，贏咗3票我哋。冇啊！冇後邊有隻啊！潛底啊！
中場攝去第二點啊！阿毛後邊有個。後處啊！後邊。
追到啊！追到！得好嘢喎！有一個黑鬼俾你得啊，就出去喎！好，繼續去！哇！太大，好多人。Ref！Stop！阿希，打翻防中。呢位，佢打防中啊！